知咪聽得明？呢個勁好食咯，係上次好似咩必須送俾我哋噶嘛，之後我中意，唔記得咗係咪？哇！鬼滅之刃啊！what the fuck！睇下有冇公主，全部都係蛇，全部都係蛇同個細佬嘅。喂，唔似喎！喂，後面係鹽柱嘅火，蝴蝶忍咯，嗰個係。亂傳，太嘈啦呢度。淨係得柱啫喎，冇嗰個喎，冇我想要嘅。我要買鹽柱定係風柱好咧？兩個都係柱喎，風柱啦。仲有個水柱喺度喎。仲有水柱、風柱。佢矮嘅睇落。佢睇落仲矮啦。你佢係幾矮？好似同我差唔多高咯。佢有啲似嗰個人啊。邊個？嗰個啦。邊個？嗰個啦。邊個啊？唔講得㗎。邊個？唔講得嘅。完全唔似啊！邊度唔似啊？我屌！你相近又真係有啲似。我最中意就係佢喎，但係。佢後面係咁樣。佢殺招佢，佢殺氣重啲。佢係鬼殺隊。買邊個好咧？點指都咩？咪咁買咯。幾錢一個啊？10幾蚊啫嘛，13個8。唔要考慮下。唔知。所有嘅。我唔會去剪呢啲片，全部掉晒上去。黐人線。我哋去搞 Google Drive 抌晒上去。或者我哋直接整一個 account，然後抌晒啲嘢上去，冇人睇嘅啫。YouTube account。係啊 ，YouTube account 冇人睇，或者 IG account 啦，冇人睇，唔好幫任何人啦，就唔得嘅，佢會推薦俾其他人。唔會推嘅。用我哋嘅 account 去開一個剪嘅 account，即係用我哋嘅冇帳號去開個剪帳，佢就會推薦俾我冇帳號識嘅嗰啲人，係好差嘅。咁我開一個 number 啦。冇所謂，你為咗一個佢記錄低嘛。但係 YouTube account 係可以 YouTube account 係冇人會知啊嘛。但係 YouTube account 好麻煩啊，又咁煲嘢。IG 嘅話，你就掉晒啲片上去。同埋 YouTube 咧會有呢個咯，有呢個內存。點解你淨係影住我，你唔影你自己嘅？真係激人！咁樣就唔係咩咧？我哋要影呢度嘅衫，呢度嘅180。例如啦，呢度大唔係我180，唔係180。咁我哋就可以記錄低我哋所有講過嘅笑話。
機內存都可以冇咗先。我要 upload 佢咯，upload 佢好似 delete 鬼晒。我哋玩呢個。喂，我哋得乜幾耐啊？巴士。我啱啱睇咗仲有7分鐘啊，5分鐘啊。走唔走？等陣先，好喺對面呢算啦，都冇嘢睇下。幫我埋單啊！我呢個天線嚟嘅。有冇睇我會睇碟啊？點樣睇啊？你真係嚇死人啊！你偷襲。綠燈啊！綠燈啊！你嘅爆發。咁我落晒好啊！嚇？